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咧，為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兩房新放盤啊，上面積425尺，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一入大門，咁啊前面一個細細哋嘅玄關啦，旁邊就已經係鞋櫃噶啦。咁啊鞋櫃上面就係無線充電啦，一入門口除咗對鞋，咁啊鎖匙、散銀擺喺呢度啦，上面就係電箱連埋一個收納櫃。行入兩步就已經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咁啊鏡櫃、企缸，咁啊上邊就係一個抽氣扇啦。有啲人就自己加裝一個浴室寶都係可以嘅。咁我睇睇客廳同埋飯廳啦。咁啊飯廳側邊咧就已經係個細嘅睡房噶啦。咁啊床可以單人床咁樣擺啦，或者咁樣擺啦。咁啊旁邊係衣櫃或者書台啦。咁呢個房咧就四方形嘅，咁啊大概係2米乘2米左右啦，所以就點擺都得。咁啊再睇睇飯廳側邊就係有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啊開放式廚房，咁啊洗衣機就喺呢度啦。咁啊旁邊就係微波蒸焗爐，上面電磁爐。咁啊兩房咧就會俾個雙頭爐俾你啦。咁啊上面就係一個抽油煙機連埋櫥櫃啊。咁啊雪櫃就喺呢度啦，雙門雪櫃。咁我哋睇埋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咁啊一樣係有個工作平台嘅。咁啊出嚟望一望個工作平台啦，大概10零尺左右啦。出邊就望翻呢個屋苑嘅內圍嘅環境。咁呢個房咧最緊要啊係有衣櫃位嘅。咁啊衣櫃位嘅好處，呢度就做到成辣嘅到頂衣櫃啦。咁啊呢度係慳位好多噶啦。咁啊呢度擺個5尺床啦，呢度仲夠位擺個梳妝台。咁呢度先係衣櫃，咁啊好用好多噶啦，有衣櫃位。咁啊睇睇客廳，咁兩邊都做咗電掣啦。咁啊電視擺邊邊都得噶啦，兩邊都有掣插。咁啊睇睇個露台，咁啊出邊咧就係望翻屋苑嘅內園嘅位置啊。咁啊相當之靜嘅呢啲位。咁啊另一個角度睇一睇客飯廳，咁啊業主都換咗啲燈啊、射燈啊，咁啊都幾靚仔嘅。係啦，睇完呢個兩房單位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